想學瑞典人嗰啲高生活質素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首先交稅先啦，跟住揸架 Volvo， 跟住 Volvo 裏邊就播住 ABBA 嘅歌，聽住 ABBA 嘅歌，再去嗰間家私鋪。去到家私鋪之後食呢一樣嘢，食完之後再同個 waiter 拗單，拗完單之後再交多啲稅，咁就半個瑞典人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要整嗰間家私鋪裏邊好出名嘅肉丸啊！咁材料我哋就有250克嘅免治豬肉啦，同埋250克嘅免治牛肉嘅，就唔會話有馬肉呢一樣嘢噶啦。咁我哋會有1個嘅洋葱啦，切碎佢，跟住我哋會有1個嘅蘋果啦，大概50g 到嘅牛油，1/4杯到嘅生粉啦。跟住我哋會用到2湯匙到嘅酸忌廉啦，少少嘅牛奶，跟住仲有啲香芹葉同埋一啲雕草嘅，就臨尾愛嚟 garnish， 少少鹽同黑胡椒粉啦。跟住我哋會有一啲 ground nutmeg 嘅，跟住就純粹做實驗或者 optional 嘅一啲白蘭地。我哋會有一啲麵包糠啦。跟住我哋會有一啲牛肉嘅清湯嘅，咁大家食過嗰隻肉丸都知㗎啦，咁佢會有一啲紅色嘅醬去點啲肉丸㗎嘛，嗰隻叫 lingonberry sauce， 但係我就揾唔到嗰隻 lingonberry 啊，所以我就用住啲紅莓嚟代替住先，都差不多嘅隻味。咁最後有3/4杯嘅糖啦，就係咁啦。首先我哋就揾中火燒熱隻鑊先，跟住就放20g 嘅牛油落去燒溶佢先，跟住就可以落嗰1個切碎咗嘅洋葱，咁啊炒佢5分鐘到佢透明到。咁啊趁嗰啲洋葱炒緊嘅時候，我哋又將個蘋果批皮啦，跟住就將佢切成一粒粒，就放落一個攪拌機裏邊。咁用蘋果嘅目的就係可以令到啲肉冇咁柴啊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食開佢哋嗰隻肉丸咁樣咧，係腍滋滋噶嘛，同埋可以俾到嗰啲肉丸少少嘅甜味啦。跟住我哋就加1茶匙嘅砂糖，就攪佢1至2分鐘到，咁令到佢哋變成一啲蘋果蓉，咁就 OK 噶啦。啲洋葱呢個時候都 OK 噶啦，咁我哋就將佢攞起，就擺埋一邊攤凍佢哋先。大概10分鐘到啦，啲洋葱攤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倒落一個大碗度啦，跟住就將嗰啲攪溶咗嘅蘋果蓉倒落去，1個湯匙到嘅牛奶同埋1個湯匙嘅麵包糠。攪勻佢先啦，半茶匙嘅鹽同埋黑胡椒粉，我哋就倒埋啲免治牛同豬落去啦，跟住就將佢撈勻佢，咁啊當然要用手啦，係咪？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上保鮮紙啦。跟住就將佢放入個雪櫃裏邊雪1個鐘先，等嗰啲蘋果蓉同埋啲麵包糠做佢哋應份嘅嘢啊嘛。咁啊，趁啲肉雪緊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整埋一個紅莓醬啦。我就唔想做到佢好似好 smooth 咁樣啊，我想有少少嘅果肉，有啲咬口咁。所以我就攞咗1半嘅紅莓出嚟，跟住就將佢哋1開2切成1半先。咁呢 part 當然就係有果肉嗰 part 啦，用最細火燒熱個煲啦，跟住就落嗰啲微切嘅紅莓，跟住就揾個壓薯蓉嗰啲 masher 啦，或者揾個羹背咧去壓碎佢哋，再煮，用慢火煮佢哋5分鐘度，等佢哋出水，再落埋頭先切開咗嗰啲紅莓。跟住我哋就有4/3杯糖嘅，咁啊每1/3咁樣落，跟住撈勻佢。啲糖溶咗之後，咁又再落多1/3啦，又係撈勻佢啦。
落晒啲糖撈勻晒之後，就用慢火煮佢哋10分鐘啦。10分鐘之後，見到佢哋咧開始呈啲啫喱狀啦，唔係水咁樣啦，咁就可以熄火擺埋一邊先。啲肉醃咗1個鐘之後，我哋就攞翻佢哋出嚟啦。就輪到我哋最好玩嘅環節啦，搓肉丸。咁如果你哋有仔女嘅話咧，就叫佢哋參與呢個活動啦，做下啲親子嘢。咁但係我就一個人嘅啫，同埋我女朋友未翻屋企，所以我就一支公搓丸。咁大細就隨意嘅啫，只不過我啊中意比出邊家私鋪嗰啲大丁剁，因為自己整啊嘛，唔需要整咁細粒啊，好咬口啲。咁啊睇下啦，我哋而家500克嘅份量，再加埋我頭先個 size， 咁啊做到30粒到，咁啊足夠我哋2個人同埋聽日佢食晏晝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用中火燒熱隻鑊啦，跟住就3茶匙嘅油，放啲肉丸落去。咁我呢度有30粒啦，所以要分2次去煎嘅。睇下你個煎 pan 可以容納到幾多粒啦。咁落完最後1粒嘅時候咧，你就其實可以將第1粒反轉噶啦。咁啊，大概每邊煎佢4分鐘度。仲有要不停去轉下佢哋啦，因為可能上下邊都熟晒，側邊未熟噶嘛。咁到佢哋周圍都熟晒啦，咁就可以攞起先。呢個係我第2批啲肉丸嚟嘅，我想試下加啲白蘭地落去，睇下有冇分別。但係個結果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因為撈亂晒，所以我都分唔出邊粒係邊粒。好啦，啲肉丸攞開咗之後呢，我哋就 keep 翻啲油喺個鑊度啦，跟住就擺20g 嘅牛油落去。我哋而家就要整嗰個結結地嗰個汁啦。咁啊，將嗰1/4杯嘅麵粉倒落去啦，整咗個麵糊先。我哋會用到大概600毫升到嘅牛肉湯嘅，咁就每100毫升分批咁樣倒落去，跟住攪勻佢。你會見到頭嗰1-2次落會好結嘅，即刻索晒啲汁㗎。但係咧 keep 住落下，跟住發勻佢，落下發勻佢，咁之後個 sauce 就會好 smooth 㗎啦，好似咁樣。咁到佢滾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肉丸落去烚佢啦。撈勻佢，跟住轉細火冚蓋焗佢10分鐘啦。落啲鹽去調下味啦，再落2羹嘅酸忌廉，跟住撈勻佢。最後揼埋啲切碎咗嘅香芹葉同埋啲雕落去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呢個做法啦。咁記得撳右上角條 link 去 subscribe 啊、like 啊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多謝你哋。